咁啦，我哋作為青年人咁樣點樣去裝備好自己咧？咁樣第一樣嘢咧就係我哋時時刻刻都要諗下，我哋身邊有啲咩問題係其實係個問題嚟嘅咧？咁我哋點樣去思考同埋點樣去共識周邊身邊發生嘅問題，而揾一個正確嘅方法去剖析呢啲嘅問題。第二樣嘢就係，除咗我哋要有相關嘅諗法之外，我哋都仲要準備好自己咧，即係譬如我哋要有我哋手上面要有我哋嘅工具，譬如問題我哋已經有啦，咁我哋用啲咩方法嚟到去處理佢咧？第三個我哋需要做嘅咧，就係我哋要有一個比較大嘅世界觀，你睇下到底而家呢個世界嘅其他人喺度做緊啲乜嘢，而現有嘅方法又有啲乜嘢嘅缺失或者係需要改進嘅地方咧？咁樣呢三個咧就係可能我哋作為一個青年科學家，我哋需要思考點樣去令到自己更加精進嘅一個方法嚟嘅。咁就係以前舊澳大嘅有一座叫做東亞樓嘅一個建築物。咁我哋咧就喺上面做咗好長期嘅監測。咁應該係據我哋所知咧，就應該係全個澳門唯一一個係有做長期結構健康監測嘅一座樓宇。咁我哋就係睇翻喺唔同嘅環境因素對於一個建築物喺澳門嘅建築物佢嘅影響。咁首先我諗我哋澳門嘅青年咧有一個好獨特嘅優勢，就係我哋可以喺擁有呢一個嘅中同文化匯合嘅地方。咁我哋諗啦，喺呢一度，我哋譬如喺唔同嘅國家，我哋點樣去發揮好我哋嘅中葡嘅文化交匯嘅橋梁？咁樣亦都與此同時，就係我哋亦都澳門係相對好多其他嘅地方會有更多嘅資源嘅投放。咁我哋又點樣去利用呢啲譬如喺唔同嘅政府部門或者係唔同嘅社團裏面，可以俾到我哋嘅資源嚟到去嚟到去增長自己嘅各個嘅世界觀咧，而家又加速咗我哋嘅學習嘅進程。包括基本上你係上網上面，你任何嘅信息或者係任何嘅課程，你都可以喺比較短嘅時間裏面掌握。但係與此同時，我哋到底係利用緊呢個利用緊呢啲咁嘅新科技，定係濫用緊呢啲新科技咧？咁我哋要重新咁思考。即係可能有啲同學就開始利用即係應該叫濫用緊呢啲科技嚟到敷衍一啲佢哋本身應該去認真思考嘅問題。咁樣令到可能佢哋喺思維模式嘅發展上面，可能係有一啲有所缺失嘅。所以我哋點樣去用好呢啲咁嘅方法，而令到我哋加速我哋嘅學習，呢一樣嘢係我哋作為呢個文化教育者嘅一個應該好好思考嘅問題咯。